大家好，咁咧又嚟到我嘅頻道啦。咁由於242嘅前幾集唔記得拍片啦，所以我到呢度先至拍片嘅。係啦。一腳同佢飆你100，唔得喎，佢最多要80幾。咁你入隧道，係啊，因為隧道咁長嘅點解？架車咁嘅，係啊，我嘅巴士已經滿載，242陽光碼頭。我就係覺得佢係咪跟住嗰個142嘅走線咧？我覺得係啊。拜拜，我繼續揸車。準備出隧道，我係啱起身嘅。
站北環線車站，北環站，天際塔。Next stop, Northern Interchange, Northern Station, Skyreach Tower. OK， 之後我落車，我覺得咁樣都幾好玩嘅。各位乘客，拜拜，我行隧道啦。拜拜。呢集影片就到呢度啦，祝大家今個月心想事成，財源廣進，係啦。咁呢集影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